各位街坊，人到中年咧，再貴嘅補品啊，都不如晚黑咧瞓翻個靚覺。我有時候都會㗎，瞓覺嘅時候咧，個腦好似放電影咁樣嘅，碌嚟碌去，硬係瞓唔安樂。咁你咧可以試下呢個蓮子百合排骨湯嘅，又滋潤又清甜，一個禮拜煲翻2次啊，好舒服㗎。咁蓮子咧係好傳統嘅滋補食材嚟嘅，營養又溫和，平時我哋食完之後咧好舒服好安心嘅。咁我用緊呢個咧就係中國3大好出名嘅蓮子之一，就係呢個雙蓮啦。佢係國家地理標誌認證嘅產品嚟嘅，品質好好嘅。最方便嘅係咧，今次呢個雙蓮啊，你煮之前咧係唔使提前浸嘅，簡單咁洗兩洗咧就可以煲噶啦。因為咧佢係冇漂過白冇分過流嘅，配料表非常乾淨，就只有蓮子嘅，每一粒咧都好圓潤好飽滿嘅，一粒水開都冇嘅，品質好好嘅。做法咧都好簡單嘅，睇一眼就學識啦。砂煲入邊加翻啲飛咗水嘅排骨，再加嚿清水入去，我哋開大火煮滾咗之後咧，轉翻細火煲20分鐘先，再加翻啲洗乾淨嘅蓮子入去，繼續煮佢20分鐘。因為呢個雙蓮咧，佢係唔使煮好耐嘅，大概煮半個鐘咧，佢就好粉好腍噶啦，非常之軟熟噶。出鑊之前咧，我哋攞翻一紮新鮮嘅百合入去，繼續煮佢3分鐘，滲翻啲鹽同埋杞子咧，就可以飲得噶啦。呢啖湯咧真係夠晒鮮甜，夠晒濃郁啊！啲蓮子咧又粉糯又好食，真係超正啊！無論係煲湯啦、煲粥啦、整甜品啦，呢個雙蓮咧都係好好用噶，滋潤得嚟咧又溫和，平時我哋食多啲都幾有益噶。今日咧同大家申請到個專屬嘅福利價，1斤到手只需要39.9蚊，買一包呢個蓮子啊，仲送埋呢個密封罐。比你市場啊買嗰啲普通嘅蓮子咧，品質要好好多噶，而且咧更加之抵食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夏天嚟到嘅時候咧，養生湯就靠晒佢噶啦，都可以瞓翻個安樂覺啦。